想飛日本又怕同人逼，近年福岡變咗港台旅客嘅旅行新寵，單止機場去市區只需要15分鐘，帶大家去全世界最夢幻嘅 Mr. 東甩。今集幫大家親身開箱3間高 CP 值嘅酒店。睇片之前，大家俾少少鼓勵，讚好呢條片。第一間位於市中心嘅精華地段天神南附近嘅酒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我第一間嚟福岡住嘅酒店呢，就係呢一間 Course Life 嘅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呢，我覺得呢都幾新淨啦，同埋呢去行一個低調嘅簡約風。呢間酒店呢喺福岡市入邊呢算係新落成嘅酒店嚟嘅，喺2022年10月開幕。呢間酒店喺天神南站，行7分鐘就到酒店。一入嚟呢度就係有個 club room 嘅，我哋頭先呢未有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鎖咗啲行李喺呢一度。喺大堂嘅位置咧，都會有一啲生活用品攞嘅，例如牙刷啦。呢間酒店有大浴場，會提供埋浴巾。我哋住7樓，門口一入嚟咧就係洗面盆嘅位置，間房嘅空間 OK 又幾大喎，幾新淨啦，可以擺到2個篋，唔算旺貴嘅價錢。我呢度 book 咗3晚咧，平均每晚870蚊港幣。呢度有2套嘅睡衣啦，枕頭嘅話咧比較軟身少少嘅。睇完間房咧，我哋一齊去睇下浴室啦。浴室咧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，浴室咧就應該好少時間用到啦，因為咧2樓咧係有浴場嘅，電視機可以睇到浴場嘅擠擁情況。去咗大浴場3日，我覺得都幾乾淨嘅，但係咧就比較多人啦，人逼嘅。呢度都幾新淨，門口洗面台位置擺咗啲日常用品，有2個水壺添喎。呢度呢就有幾隻杯，雪櫃喺呢度，同埋有啲紙巾啊、風筒都喺呢度。呢度有塊全身鏡嘅，可以方便出門口照下鏡。房呢就冇提供支裝水嘅，但係酒店呢就俾咗一啲嘅飲品券俾我哋啦。我哋可以每日呢落樓下嘅 lunch 嗰度呢換嘢飲嘅，或者係換嘢食都得，係可以換梅酒啊、啤酒啊或者果汁飲都得嘅。嘢食方面呢，其實都幾癲下嘅喎。佢啲冬甩咧唔係 hea 你嘅喎，冬甩咧係見到有熊仔嘅樣啊！今次咧我換咗2罐嘅罐頭蠔，都幾好食，唔錯。總結一下咧，我覺得呢一間酒店好 OK 啊，因為咧地點好方便啦，位於天神區嘅，行過嚟咧都唔遠，行過嚟咧6至8分鐘左右啦。酒店斜對面有一間超市，呢一間係一間小型超市，我哋主要咧嚟買水同埋買生果，價錢咧比較平嘅，我估計咧應該係做街坊生意。如果住呢間酒店咧，夜晚肚餓落嚟食宵夜咧都好方便。呢度咧一行翻去天神南嗰邊嘅站咧，全部都係好多餐廳啊！我有興趣呢間嘢啊，呢啲夜晚過嚟試下。我哋發現對面有一間24小時築地壽司。附近嘅餐廳多數係居酒屋，夜晚落街食宵夜都有好多選擇。行前少少就有一間藥妝店喎，好方便喎呢度。對於遊客嚟講咧，超級方便，生活機能咧係超強嘅。我哋酒店咧喺後邊嘅6號出口啦。如果咧我哋落翻地鐵站咧，行翻去前面嘅位置咧，就係天神地下街啦。好多人咧都行去嗰邊嘅。我哋朝住個方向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揾嘢食啦。2號出口咧係大丸百貨。好啦，我哋沿住前面行咧，已經轉到出嚟天神地下街啦。天神地下街超多嘢行，直通各大商場，非常方便。我哋嚟到呢度食嘢嘅地方啦，係喺天神地下街咧，轉過嚟呢度就係啦。入到嚟呢度咧，全部都係一啲食嘢嘅餐廳啦。頭先咧食咗喜水苑嘅明太子放題任食當飯，明太子咧都好新鮮啦，佢鹹香味咧係一大嚿咁樣咧，咬落去咧係爆漿咧，係脆卜卜嘅一粒粒嘅感覺。我哋轉咗入嚟呢度 Fukuoka Building， 呢度有好多 cafe 同埋餐廳，另一個景象啦。呢度係全部都係手信店啦，同埋餐廳係賣一啲甜品，係啊，勁邪我780yen喎。呢座商場咧喺2025年新開嘅，見到咁新淨，梗係一於入去試下山大牛腸鍋啦。因為咧見到個裝修同埋咧環境都好乾淨，我就唔逐樣點評啦。因為之前咧喺福岡24嗰條片度已經有講過。大山牛腸鍋隔離咧，呢一間回轉壽司勁多人排隊咯。如果大家咧住 Course Life 咧呢間酒店嘅話咧，都可以行埋嚟 I.M 東甩呢一邊。如果你中意食 I.M 東甩咧，就 mark 低呢間酒店，都喺酒店附近。I.M 東甩咧就喺大丸嘅對面啦。而
家排緊隊，好多人排隊排咗2條街啊！大丸百貨都好近我哋酒店，行到過嚟呢，見到好多名店啦，有 Chanel、LV。如果你中意行街呢，呢間酒店都 mark 低佢。我哋而家行緊過去中洲嗰邊，行過去中洲10分鐘左右。第二間酒店我揀咗去赤坂站，因為朝早我想去大蠔公園跑步，而且都好方便，喺天神隔離嘅一個站。由地鐵站行出嚟3分鐘就到酒店。就係過咗馬路斜對面，前面有箭嘴個位，轉入去就係酒店啦。第二間酒店係 APA 天神西嘅酒店，我哋呢間酒店住咗3晚，平均805蚊一晚。因為諗住星期6日，所以呢房價會貴啲。到嚟呢 APA 呢間房呢，就一眼睇晒噶啦。呢度有少少空間落床嘅，呢度有電視機，仲有提供2支水。呢間呢算係連鎖酒店啦，所以呢都乾淨企理，俾大家參考。如果大家 budget 唔多呢，可以揀呢間酒店。酒店附近有超市同埋便利店。APA 隔離呢度呢，有間好大間嘅藥妝店啊，真係可以慢慢行，超大間，有嘢飲啦，同埋有零食啦。途經地鐵站都有啲餐廳。酒店行15分鐘左右呢，有個魚市場嘅。香港呢都有魚市場嘅，呢度長濱魚市場呢係喺赤坂站嘅，即係天神嘅落一個站啦，搭一個站就到噶啦。呢度叫做長濱鮮魚市場，每個月嘅第2個星期六呢就會開放俾公眾入去嘅。我哋而家呢就去呢一度，冇錯啦，就係去隔離嘅大樓食一啲魚生當飯。呢座大樓呢叫做鮮魚市場市場會館，好多人專程過嚟，因為呢喺正魚市場隔離，食材夠新鮮。入邊呢有好多日式嘅餐廳啦，食一啲好新鮮嘅魚生當啦、壽司嘅。我哋一入到嚟呢，見到呢間魚神嘅回轉壽司店呢，最多人排隊嘅，咁我哋就揀咗食呢一間。大家要 mark 低佢，真係冇排錯啊！我哋等咗大約20分鐘左右入座。有啲咩特別嘅？試下啲特別嘅，同埋想食海膽。呢度啲壽司唔貴嘅，最貴都係500幾英。哇！第一番嘅壽司嚟咗啦！我最期待就係呢件海膽。鮮甜啊，食得出去勁新鮮啊！完全冇筋嘅拖羅，中拖好食，我哋再叫多一件。呢件中拖魚油味好香嘅，但係又未至於好似大拖油。呢個係烤梭子魚，230英一件，好新鮮啊！喺呢度啲魚肉，同埋呢冇腥味，係絲魚壽司。好爽啊！啲魚肉都幾鮮甜㗎，辣手卷。未試過，所以想試下。滑潺潺嘅口感啊！原來呢個茶碗蒸勁多料啦，有蝦啦，有鵪鶉蛋仔、帆立貝仔。食咗5520日圓啦，好飽！我哋食咗好多嘢啊！啱啱食完魚神嘅壽司啦，我覺得幾好食嘅，同埋呢啲魚都好新鮮啊！啲魚呢係冇腥味嘅。如果平時呢，我喺香港食啲絲魚啊或者其他魚類呢，好似有陣腥味呢，我係食唔到嘅。所以呢，呢間魚神呢喺魚市場隔離嘅壽司鋪呢，果然係好新鮮啊啲食材。我覺得呢，我自己好似有啲嘢未攞啦。跟住望下張凳有把遮，我食完壽司行翻出嚟，把遮都仲喺張凳度，好搞笑！擺喺張凳度還冇啊把遮，還偷。講出嚟可能唔信，我係特登搬嚟大蠔公園附近呢一間酒店呢，原因就係一個，就係為咗嚟大蠔公園晨跑。如果你平時喺 YouTube 有睇開福岡嘅跑手，佢哋朝早呢都會喺大蠔公園嗰度跑步。我相信大家去福岡旅行呢，都會嚟大蠔公園，因為呢個呢都係一個行程嘅景點之一。其實要睇到大蠔公園最靚嘅一面，真係要好似我咁朝早爬起身先有福氣睇到。睇到呢個畫面咁靚，真係忍唔住要即刻拍低同大家 say 啊！啱啱晨光出嚟反射喺湖面，啱啱好折射喺我塊面度，真係自帶晨光啊！睇住大蠔公園個湖景呢，好超嘅。其實呢，真係估唔到有咁多人過嚟做運動。如果大家去旅行嘅話，可以朝早過嚟跑步都幾爽噶。聽到廣東話。福岡美術館都係500米，再前面有間 cafe。整個大蠔公園呢，行一個圈大約半個鐘左右。公園嘅範圍入邊有 cafe 同埋美術館。我嚟跑咗3日，我一直都好好奇呢條橋係行去邊一度嘅。臨離開福岡，我終於行上去。我以為呢度係可以條橋係過去對面嘅添，原來唔係喎，中間係有個公園仔，同埋呢度有個涼亭。
而家行行下，好似得返我一個，有啲恐怖。入口喺嗰度啦，咁樣圍住跑咗一個圈。入口隔離呢，就係 Starbucks。為咗去食冬甩，我今次跑得唔係好努力，費事流晒汗，喺冬甩店俾人嫌棄。以下落嚟真係一個隱藏景點，冇乜人介紹過，喺大蠔公園嘅入口。上次嚟嘅時候呢，喺呢個入口呢，見到呢度有間 Mr. 冬甩啊，原來就係我想嚟嘅西公園附近嘅 Mr. 冬甩。大家係咪以為我黐咗線呢？一間普通冬甩店呢，使乜特登介紹話 ？No no no， 呢間係絕對係傳奇級。唔知開咗門未呢？好似入邊有人喎。幫我抹下啲汗先入去先。哦，原來佢開7點，而家啱啱好7點鐘。因為入面居然收埋咗一座旋轉木馬，喺網上面極少人介紹過。基本上呢度可以話係全世界最少女心爆棚嘅 Mr. 冬甩餐廳。喺度打卡，再加埋食埋個冬甩，真係特別甜㗎，小心糖尿病啊！好靚啊！我都覺得自己有少少失禮，好似成間餐廳入邊得我自己一個喺度喪影相啊！呢度嘅咖啡呢，可以逐杯免費添飲。呢個店員呢都好有禮貌，到每一台問我哋需唔需要添飲。好啦，今朝我自己玩咗咁耐，跑咗步又食飽咗，而家買埋外賣返去酒店俾阿聲食。如果大家都會去大蠔公園，記得 mark 低呢一間 Mr. 冬甩。而家7點40分開始多車啦，轉兩間返到酒店，係咪酒店嘅背景唔同咗呢？因為我哋又換咗酒店啦。第3間我哋喺福岡住嘅酒店，我哋搬返去天神南站，即係距離地鐵站2分鐘嘅路程。酒店個入口呢，要轉入呢一度。我哋第3間喺福岡住嘅酒店就係天神光芒酒店。之前我喺大阪嘅影片都有介紹過大阪嘅光芒酒店。reception 喺9樓嘅，而家上咗9樓先。喺 reception 前面呢個櫃嗰度呢，落返啲牙刷同埋牙膏。呢度呢係天神嘅光芒飯店啦，呢間房好大嘅，見到有2張雙人床啦，仲有2個睡衣嘅。我哋 book 嘅時候呢，好似係1張雙人床嘅，而家變咗2張雙人床飯，間房好似大咗啲啦，可以開2個喼都得。有電視機啦，2支水提供，雪櫃，台呢對住有塊鏡嘅。可以坐喺度化妝都 OK， 因為嘅都係用衣架掛衫。呢個10樓有個浴場嘅，浴場都算乾淨嘅，有分男女浴場。酒店嘅大浴場呢，有室內同埋戶外嘅大浴場，建議夜晚先去戶外嘅浴場，環境都算乾淨。東12B 呢度有電梯啦，前面呢就係酒店啦。酒店附近有間 Starbucks 同埋 Family Mart。好啦，兜兜轉轉，我第3間酒店又搬返嚟天神南附近。你問我點解我又搬返嚟呢度呢？我哋酒店呢住喺呢度啦，光芒飯店。你睇下，我只要行出酒店過對面馬路呢，對面就係一整條天神南屋台街啊！平時呢邊都會有好多屋台嘅，但係而家呢，佢哋應該係休息。而呢邊呢，就有幾間屋台喺呢度。頭先我哋試咗2間，幾好食啊，同埋呢，佢哋好道地嘅啲嘢食。點解我會揀呢間呢？因為我見到 Google 呢有4.8分咁高分啊！天神嘅屋台啦，即係我第3間試嘅屋台。請留意下星期嘅影片，會介紹2間超高質嘅屋台。訂閱我頻道同埋開計鐘仔，下星期有新影片就會收到通知。好，我哋而家翻返嚟屋台。今次我哋專登呢揀一個日式嘅屋台，試下博多嘅屋台炒拉麵。呢個烤雞勁好食啊，好香嘅炭香烤味。同埋個雞超滑咯，正。呢個屋台係咁樣㗎。仲有呢個明太子嘅蛋包，明太子蛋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原來入邊都有明太子喺入邊㗎，好香啊，好香嘅明太子啊！蛋咧好滑啊，整得。呢碟係福岡嘅炒拉麵啊，試下先。第一次食炒拉麵，麵條咧係鹹鹹地咁樣啦，同埋有塊豬肉，豬肉有啲韌韌地，都 OK。我哋喺呢間屋台咧試咗3款美食，烤雞肉咧最值得食。啱啱食完酒店樓下嘅屋台啦，我哋周圍行下咧，見到呢度咧
原來仲有幾間屋台啊，喺對面馬路。呢度呢間有好多人影相啊。咩㗎？哦，KQ 呢一間係食咩嘅呢？睇下先，都係明太子啦，牛腸鍋。今晚呢係我哋食第2間嘅屋台啊！我哋揀呢間屋台其中一個原因呢，係因為呢佢嘅座位比較舒適啲。而家暫時呢都係得3台客喺度，我哋頭先係第2台，隔離嘅屋台呢，因為拉客拉得好勁啊，我差啲俾佢拉咗入去坐，但係我見到呢坐得比較逼夾啦，所以我就冇去嗰間啦。而家我哋叫咗餃子食啊，耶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佢煎得好香脆啦個底，然後入邊嘅肉汁呢，好多醬油嘅味道，一啖咬入去真係爆汁啊！我哋喺呢個屋台呢，叫咗第2樣嘢食呢，就係芝士薯仔，仲有明太子啊，好吸引，好邪惡。11點鐘食啲咁邪惡嘅嘢，佢嘅料呢，一啲都唔少㗎喎，佢勁多明太子喺度啦，又勁多芝士啊！好味，配埋呢個芝士同埋薯角一齊食呢，正啊！暫時食到呢個明太子呢，唔係好鹹嘅。其實呢度呢，所有嘅屋台嘅味道應該都唔錯嘅。睇下大家想食邊啲食物種類啦，想食餃子啊、拉麵啊、法國料理啊、fusion 菜啊，定係食日式料理呢？呢度呢都好多選擇。福岡天成嘅屋台體驗唔錯，台擺咗喺煤氣樽上面啊。去屋台食嘢呢，都預咗坐得唔係咁舒服嘅，多數呢去感受本地嘅文化氣氛。啱啱食完後邊呢一間屋台都 OK 好食嘅。我最推薦呢大家試呢一款明太子芝士薯角，做得非常出色。好啦，今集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幫大家計劃到你哋嘅福岡旅程，分享咗3間福岡嘅高 CP 值酒店俾大家，同埋介紹呢2間屋台呢，我都覺得非常之唔錯嘅，嘢食好食，同埋可以感受下當地人嘅氣氛。有魚市場旁邊嘅回轉壽司店，佢哋嘅食材呢都非常之新鮮，大家亦都可以考慮呢去魚市場隔離嘅餐廳試下。中意我嘅分享呢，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頻道，開埋小鈴鐺，我哋下次呢有新影片就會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